呢啲係屍油味啊！大雞，要出嚟啦！叻仔，死到臨頭仲要貪口爽，唔係啊嘛？游到褲都貼唔住。師傅，佢全身都係屍油，好滑啊！老鼠，快啲搵麵粉，我要破佢油皮身。師傅，好香啊！我哋帶埋孜然就正啦。仲食？佢發火啦！呢度俾人佈咗原先殺陣，每一步都暗藏殺機。師傅，快睇下後面，佢將啲狗撞歪晒啊！師傅，救命啊！我變咗掛爐肉啦！紙紮豬手嚟，呢個係想引我哋去地牢，睇我破陣，靈貓借法破你赤豬。師傅，佢好似認你做媽咪喎。行開！我生唔出咁圓嘅仔。我弊啦！呢度係朱家嘅立財油超，佢喺呢度防禦加倍，連劍都刺唔入。定味，好鬼過癮啊！師傅，咪廢話，快啲殺引火粉！呢種名分場面真係百年難得一見嘅醜啊！離我遠啲！師傅救命啊！我呢世人淨係想取隻拋鼠啫。尋咗佢可以慳翻唔少飯錢。我哋終於可以合體啦！唔好啊！急急如令令，熊貓少兒壞我大事，今日我就將你做成貓肉大餐。原來係你殺豬門氣徒，竟然連屍害人！好隊友，真係個好隊友啊！葉家，你後係咪？睇我搏你個殼！哎呀，你係幫邊個㗎？師傅，我想幫你加火勢啊！天光定位，八卦鎖師，起！雷火乾坤，豬邪滅魔，同我燒！師傅，呢陣豉油炭口味，簡直香過全港酒樓啊！火燒到我尾巴啦，快赤啊！手尾執好啦，記得個口整風燭3年，唔好再練埋啲奇怪嘢。師傅，錢袋入邊係全豬宴5折代監券，以後朱家村嘅生意俾錢都唔接啦。唔好跟住我，我唔食紅燒乳豬得未啊？